係啊。當中前古惑。嗰個自助台啊，嗰個咩啊？你去到咩嗰度？你就喺朗豪坊出嚟嗰度，叫做啊嗰個亞蘭中心門口度等我。我諗住同你去食自助台啊，放題啊。冇得搭巴士喎，定唔到啊？去導遊去邊度導遊啊？喺朗豪坊，喺嗰個係咩係嘛？嗰個唔係喎，係亞蘭中心。Because I never tried anything like that. And you never tried a road that was before and then you tried it but it's not fresh. But at least it has...佢咩啊？你喺度企喺度等我咯。And then that will let you... 攞
笑開心啦，你喺度上堂，跟住其他小朋友同你打氣啦，跟住你做得到啦，係咪？呢度落車啦，B B。你呢度落車啦？係啊。B B，媽咪抱啊，媽咪抱落車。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冇問題。誒，唔係喎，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個位喎，媽咪對錯啦，不過都要落地嘅。Because the taste and the big pan everyone going out. Weekend is Sunday. There's only one. 去了。你懂 airline 嗎？即係 airline 而家要搭個數啲，即係差唔多時
即係嗰啲17到要啊，收2點。收2點你一係小蚊啊，就送我就配啦。跟住之後你過去啦。咁啊，總之就5點飛到7點啦，7啦，只不過3個鐘。俾你撞啲同你睇啊！但呢個都千三啫。因為又有飛人哋做過嘅。樹頭呢度啲人嗰時擺喺最高嗰啲啊，係啦，你嗰附近食完啦，乾淨啊！嗰時我見到好多人擺嘢貨，又擺嗰啲做成買嘢啊嗰啲啊嘛，得食㗎，而家都有㗎。你咁靚啊！
細地方喺邊度啊？我同佢握手啲排實手枕排實哇！你乜話有排料排嚟嘅出啲鬆啲手咁行，仲早係咪？呢間公司已經過喺呢度有間大公司喎。係啊，好多樂富都有啊，之前樂富。啊！嗰日嗰度咪我晚黑咪係啊係啊，咪就行嗰度啦，同你哋我哋三個。去到碼頭落船就喺度落落車。嚇？去到碼頭落船。碼頭嗰個要行翻轉頭行喎，海旁嗰度行啦嗬。行翻轉頭嘅喎，我知啊。唔使行翻轉頭，佢右轉噶嘛。係啊，佢有。我哋左邊，係咪啊？如果佢講嗰個位置就係左邊。係咯，合不合？唔知㗎。但係如果係總站行翻過嚟都唔啱啦，有時間。我時間肯定有。開檔啦！行下。開檔啦！嗰檔嘢，嗰幾隻嘢。行下海旁啊。OK。維多利亞。嗰邊冇。都係嗰邊㗎。嗰邊冇海旁行。嚇？好似冇海旁。冇海旁。呢度沿路一路行過去咪啱咯，總站行翻過嚟啫嘛。除咧？唔使落啊，費事啊，由頭行到尾。好遠啊㗎！你怕唔怕？我有咩怕唔怕？你怕你腳痛？喂！會啊！最耐嘅呢個故事就好多故事。係咯。黑豆啊！嗰個咩買咗之後啊，賺咗錢㗎嘛，係嘛？嗰個後生仔嗰個叫咩啊？後尾死咗嗰個咧，都菠蘿包。係咯，個菠蘿包喺嗰度。K11嗰啲。船有嘅，好多啦。而家有嗰個咩大廈咪係半島酒店。係啊，慳嚟啦！我哋嗰陣咧酒店，我哋慳嚟啦，我哋可以過嚟住啊嘛。屌你老母！早知我你俾我住一晚。呢度可以打卡點嘅。呢度咪 K11啦。嗰個上年翻嚟啊，邊個唔帶我哋行呢度啦？先嚟啊！先嚟啊！就呢度落啦，係咪啊？呢度落都。Please alight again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.